我哋睇下呢間房嘅租金啦。嗱，呢間房咧大概係30個 square meter 啦，咁跟翻香港嘅計法就係320尺度嘅。咁呢成間房咧，我哋圍翻嘅補貼係可以去到1200蚊嘅喎。咁本身嘅租金就6000蚊到啦，咁減咗1200蚊，咁你就4000幾蚊搞掂啦。咁4000幾咧係包括埋燈油火蠟啊、物業費、管理費、網費咁樣，其實就係一個 all in price 拎包入住嘅。但係仲未完嘅喎，仲有其他嘅 facility 嘅喎，跟住我一齊睇下。直播間同大家準備埋啊，即係祝大家撈乜都掂啊！唔好話300幾尺嘅 office 細啦，我哋有埋一個 share meeting room 嘅喎。嗱，平時開會咧接待都可以用呢個位㗎，分分鐘呢個 size 咧大過你俾錢嗰間房㗎。我唔想開工住啊，因為有貓玩咯。你睇下幾得意，有咁多隻貓。你試諗下，你翻工嘅時候咧，如果真係好想唞下，好想出嚟望下咁樣，其實有貓可以玩喎，正唔正？梗係唔係啦！嗱，你睇下咁大嘅 open area， 你可以喺度傾偈啊、開會啊、發吽哣都得啊。睇埋呢邊，我哋仲有埋咖啡包喎，就 C 還 A，work life balance 啊！